大家好，我係阿 Lam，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workshop。咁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咧，關於一個 IT 人點樣去裝呢個 Windows 11嘅22H2嘅。咁喺坊間咧，我睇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咧嘅創作啦。佢哋去點樣裝個 Windows 11啦？咁我睇完之後咧，我覺得我又有我自己見解，所以我又剪一段片去同大家講下我會點樣去裝 Windows 11。咁作為一個 IT 人嚟講咧，我唔會建議由 Windows 10上做一個 in place upgrade 上 Windows 11嘅。咁因為第一啦，個個 storage 我哋叫做個要求會好高。咁基本上你冇100G 嘅 free space 咧，都好難做一個 in place upgrade 嘅。咁 other than 咧就係in place upgrade 會有一啲以前落嚟嘅問題，咁喺 Windows 11會繼續發生。咁所以嚟講咧，我哋會建議就係一個 new install。咁所以我今日會分兩 part 去同大家講呢個 Windows 11嘅 installation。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馬上開始。咁裝 Windows 11啦。需要啲乜嘢啦？咁首先嚟講，我哋會需要一個 Windows 11嘅 ISO 啦。咁另外有一隻16G 以上嘅手指，咁基本上越快係越好嘅。喺今日嘅演示上面咧，我會用一個叫做VMware 嘅 Workstation，即係虛擬嘅平台啦，去做一個安裝嘅。咁點解咁做咧？咁同我以後想同大家分享嘅片係有關嘅。咁我哋依家揾咗個Windows 11嘅 ISO 先啦。咁開個 Edge 啦，咁啊揾 Windows 11 ISO 啦。咁碌個底，咁啊揀翻你需要嘅 version，即係佢應該得呢個嘅啫。咁我都唔理啦。咁我 click download 啦。咁佢會問我用咩 language 嘅，咁大家可能係繁體中文、簡體中文或者英文，其實都冇所謂。其實對於我嚟講，語言唔係問題。咁基本上一個 IT 人佢會自動會有嗰啲一啲叫 translate 啦。我哋因為有好多其實即使係簡體中文、繁體中文好，一啲 command 我哋係通用嘅。咁撳完 download 啦，咁我哋依家喺個 ISO download 嘅時候，咁我哋需要用到另外一個 tools。咁啦，大家見啦，個邊度 ISO download 緊啦，我哋由佢飛一陣。咁我哋需要另外一個 tools 嘅。咁啊，我諗大家如果有玩過 ISO to USB 嘅話，應該都會知道呢個 tools。咁啊，RUFUS 啦，咁啊 click 佢啦，碌。咁我哋會用 portable version 嘅，咁就 standard 嗰啲係一啲 installation version，咁我哋唔需要 portable 夠用嚟。咁啊 download 完，咁啊又俾佢飛一陣先。咁 Tools 同埋 ISO 啦，依家已經 ready。咁大家可能有個疑問啦，點解我會用英文唔用中文咧？咁純粹個人習慣嚟嘅啫。因為對於我嚟講咧，英文我會易理解啲咁解嘅啫，即係唔係覺得自己犀利啊，純粹因為有啲佢譯咗中文之後咧，我反而係唔知佢乜嘢，例如 control panel 控制台咁樣。咁我哋依家 click 開個RUFUS 啦，咁啊唔使 update 噶啦。咁我哋見到我哋隻手指啦，咁我哋依家揀翻我啱啱 download 咗 ISO。咁呢度留意咧，如果你嗰隻手指唔係一般嘅手指，係一啲 M2 嘅 USB 嘅盒咁樣嘅東西咧，咁呢度要click 翻呢個USB hard drive。咁其他 option 唔使改，直接撳 start。咁呢度咧佢會有啲 option 俾我哋揀嘅。咁我呢度賣個關子先，我唔會用佢呢度嘅 option，因為稍後咧或者下一段片咧，我會同大家講點解我唔會用佢呢度嘅 option，因為呢度唔夠，我哋要再多啲係啦。咁我會 untick 晒所有
都可能第一個啦，因為之後其實第一個我都會用另一個 script 去代替咗佢嘅，係啦，咁啊 OK 啦，咁佢會自己做個 USB 手指，咁由佢飛一陣先。好，終於等佢飛完啦，個 tools 已經整好咗隻 USB 手指噶啦。咁今日咧，因為我冇晒實機喺手啦，咁唔好意思先，所以我會用呢個 VMware 咧去做一個 installation 嘅 demo 俾大家去睇嘅。咁因為咧，我個手指係由個官方嘅 ISO 去轉出嚟噶啦，咁所以其實過程中咧係冇分別嘅。等我再嚟過先，係啦，因為我好耐冇用過 VMware 啦，咁我有少少手忙腳亂。咁啊，揾翻之前個 download 嘅 ISO 啦，咁啊撳 next 啦，咁啊呢度我揀翻我另外一隻碟去做 keep 住VM 個 image，啊咁啊 next 啦，咁啊呢度因為佢一啲 security reason 啦，咁佢需要搭 password，即係去 protect 住個我 image 啦，咁啊過 ahead 啦 as normal，咁啊64G夠噶啦，係啦，我 demo 嚟嘅啫，咁啊依家開始 finish。嗱嗱聲 power on 我個 machine， 咁多問題，又係問題繼續係啦。咁VMware 同一部實機咧，其實冇分別嘅個過程，佢都係你即使你吉手指，佢如果你隻碟係冇嘢嘅話咧，其實佢會係 boot 咗手指先嘅。如果你係有其他碟係吉咗喺機度，我建議你拆咗佢先，因為咧會有其他問題。係啦，咁 language 呢啲其實我都會 Linux， 我唔會作為一個選擇噶啦，因為佢之後又會再問我嘅。咁啊，大家中意揀定，其實都冇所謂。係啦，因為佢之後會再問，喺你裝完個 Windows 之後。咁啊 keyboard 我哋都唔揀 next，咁啊 install new PC 啦，咁啊 click 翻個 agreement 啦。咁我冇 port key 嘅，所以我會 skip 咗佢。咁啊佢又會碌。咁下個 screen 咧，呢度唔知有冇人同你講啦，或者你自己知唔知啦？Home 同 Pro 同埋或者大家可能聽過嘅一個叫 LTSC 嘅版本啦。咁 Home 嚟講咧就最 basic 噶啦，咁 Pro 咧就 full version，咁 LTSC 咧就係閹割咗一啲 Home version 嘅 function 嘅版本。咁Home version 嚟講咧，佢因為冇咗我哋叫做 Good Policy 嘅 setting 啦，咁變咗你有一啲 setting 要改嘅時候咧，你會需要改動到 Wiki，咁所以我哋基本上唔會用 Home 係啦，咁除非你 concern 緊個 license cost 係啦，咁唔係基本上咧，我哋都會直接去用 Professional Version。呢度 LTSC 咧，因為佢係需要用到 KMS 做一個 activation 嘅，咁我一個 home user 基本上唔會用一個 LTSC 啦，除非你自己有辦法做到 activation 咯，係啦，咁呢個係呢三個 version 嘅分別，咁所以我哋喺呢度會揀翻做 Professional。我哋會繼續撳 next，咁啊等佢 load，咁啊 agreement accept，咁啊等啦，呢度會叫你揀碟去裝嘅，咁呢度就係同你講翻點解要拆晒啲碟去裝，或者你去裝一部機之前，你唔好吉其他碟去做一個 installation，因為其實冇人可以好100%話俾你聽，你究竟佢話俾你聽嗰隻 disk 0、disk 1、disk 2係咩碟，係好危險嘅其實，所以咧你冇十足把握咧，你拆晒啲碟去裝咧，咁樣係最穩陣。咁就如果你係有用 Way 卡啊、onboard Way 啊，或者你本身要 set Way 嘅 configuration 去做一個 installation，咁你會知大約你要做啲乜嘢嘅，咁啊梗係要裝翻 driver 啦，咁你可以撳翻 load drive，咁去 set 翻你嘅 Way 卡
嘅 driver，跟住就會見得翻隻碟噶啦。咁揀翻隻碟啦，我哋撳 next，跟住呢度就係一個 final configuration，咁我哋 finish，咁佢就會開始裝個 window 噶啦。好，經過咗漫長嘅等待咧，咁我哋終於見到呢個我哋叫做 welcome screen 啦。咁其實個 installation 未完嘅，咁啊揀翻你個 region 啦，你可能係台灣或者香港中文咁樣，咁 keyboard layout 就係我之前話我唔會撳，因為呢度佢問多你一次，咁啊繼續 skip 咗佢。咁咧呢度補充翻啦，其實我哋去裝一個 window 嘅時候咧，基本上係會 offline 去裝嘅。點解？好快大家會見到，請稍後。咁依家我喺我個 host 嗰度咧 disable 咗個 LAN 先，因為佢會阻住我去裝嘅。佢做唔到 update 啦，亦都 log in 唔到一個叫 Microsoft account 嘅東西嘅。咁如果用 professional，你會有得揀用 Microsoft account 或者佢問你係咪呢個 work or school account 咁樣。咁我哋都唔用，我哋直接 Shift S10 call 個 PowerShell 出嚟，唔係呢個 command 嚟嘅啫。咁我哋打翻呢個指令，就係呢個我會係啦。咁打完把 enter 啦，咁佢會問我你要 create 個 user 俾呢部機喎，冇問題。咁我直接打 user 咁 next。咁咧依家佢就會叫做呢個真係叫一個 welcome screen 啦。咁 final set up 嚟噶啦。等多佢飛一陣，咁我哋就會入到 window。點解佢仲會有問題問我咧？一啲 private 事噶啦。咁啊 accept 冇理。咁咧其實我哋個 window 就裝完噶啦。咁手指嘅 installation 同 ISO 嘅 installation 咧，其實一樣嘅啫。如果你有 Bootway 嘅話咧，你燒隻 Bootway 去做一個 boot disk 咧，其實都冇問題，因為佢個 ISO 去到7.8，差唔多8個 G。咁咧去到呢度啦，其實個 window 已經裝完㗎啦，用得㗎啦。咁咧呢度我仲有少少操作啦，咁唔使理佢啦。咁希望今日幫到大家啦。咁今日主要咧就係同大家講個 ISO 點樣 download 啦。咁用咩 tools 去整個 USB 手指啦。咁同埋你裝嗰陣時咧會有咩需要留意嘅，同埋你裝緊嘅時候你點樣去 pass 嗰個叫做window log on Microsoft account 嗰度，因為你好多時你其實你係唔會需要或者你唔想去 log in 一個Microsoft account 嘅 Hotmail 又好，365 account 又好，根本因為其實我要交機俾人嘅啫，入到 Windows 就得噶啦，係啦。咁下一次如果大家覺得唔錯嘅，係啦，咁俾個 like 小弟。咁下一次咧我會同大家去演示一啲比較進階少少嘅方法，我哋做一個 XML 就 unattended 好似叫做係啦。咁就咧佢會自己去做一個 automation 嘅 installation 啦，一啲 set up 咧佢會幫我哋做晒。咁P 係一啲 P work 嚟嘅。咁基本上咧個 ISO 行起咗嘅之後，或者隻手指行起咗之後咧，佢基本上冇嘢要答係啦。等佢撈完就已經係入咗 Windows 嘅畫面，連 account 都幫你開起埋噶啦。咁就可以話咁樣 automatic 做咗佢。第一，你只要你 boot 到隻手指，你唔需要理佢啦。第二樣嘢，人哋見到你同其他人裝 Windows 嘅方法有啲唔同喎。咁會唔會顯示到你自身價值咧？係啦，咁呢啲都係即係叫做我哋叫做演嘢，係啦，表現到自己嘅方式嚟嘅。咁支持小弟，俾個 like，係啦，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下次見。